呢堆就係我用嘅護膚品啦。賺錢嘅男人係慘啲嘅。我上年有個朋友咧，同我一樣咧，都係咁爆痘。佢係男仔嚟嘅，咁但係佢後尾換咗呢一 set 之後，佢塊面咧就開始係靚仔嘅。好咁樣珍惜我哋大家去見面。哇，好大粒暗瘡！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呢啲咩嚟嘅？循例加禮貌上都要問下佢。大家唔好係咁問我條 Q&A 會唔會拍或者係幾時拍。而家時間係7:35，係我已經好耐冇呢啲時間起身。琴日放咗工之後呢，就已經去咗街市買餸啦。翻嚟之後呢，我就已經趕住上節目啦，跟住鋪片俾大家睇啦。食完個快飯之後呢，我就同我男朋友咧，好快就同大家 update 下啦，跟住就傾一陣偈，跟住大家就已經瞓咗。我琴晚都好早瞓，我琴日都11點幾瞓，係因為佢暗我要早啲瞓啦。大家唔好係咁問我條 Q&A 會唔會拍或者係幾時拍，因為我哋兩個都真係忙到不行。見面嘅時候呢，雖然都夠拍到一條 Q&A 啦，但係我唔知道拍緊拖嘅大家係點去分配時間，或者係大家係咪丟咗係幾耐會見一次呢？以我哋為例呢，我哋一齊咗頭1-2個月呢，其實都係 keep住1個禮拜見1至2次到，因為我哋係住喺呢度，一個住喺呢度，所以其實呢都幾遠㗎。係啊，佢成日都話呢，由佢屋企去我屋企呢，係夠飛一轉台北咯。佢係講笑咁講啫，當然咁，但係雖然呢，拍條 Q&A 呢唔會嘥得好多時間啦，而我哋見面嘅時間呢，亦都係足夠去拍到條片嘅。但係我哋見到嘅日子係少之又少。前2個月啦，我哋1個月都可能見到2-3次嘅。不過我哋係唔係今個月淨係開始咗4日啫嘛？今個月我哋係未見，但係如無意外或者係冇啲咩特別嘢，或者係佢又得閒又可以突然之間出到嚟揾我，或者係我又可以揾到佢嘅話呢，其實我哋係約咗17號㗎。我哋係 plan 咗去澳門玩嘅 ，which is 我哋都 agree 唔係成日見呢個感情係會好啲嘅。我哋可以見嘅機會實在太少啦，所以都會想係好好咁樣珍惜我哋大家去見面啦，同埋相處嘅時間。所以其實，冇辦法，賺錢嘅男人係慘啲嘅，我唯有咁樣氹自己。但係今朝早會冇辦法，好想飲一啖檸檬茶，甚至乎係可樂，但係屋企冇可樂，得檸檬茶，所以就飲咗檸檬茶先。飲埋剩低嗰啖檸檬茶就翻去再處理啲剪接嘅工作，就係咁。始終雖然話就話個 YouTube 係我嘅啫，但係嗰段內容畢竟係我同佢噶嘛，咁我亦都唔知道佢會唔會想嗰個 moment 係淨係留俾我同佢 ，instead of 係 share 俾大家，所以一陣間都要等佢瞓醒嘅，會唔會 OK 我 po 出嚟？循例加禮貌上都要問下佢一聲。Oh no！ 哇，我都有呢一日啊 ！Oh my god！ 我今日又拍 vlog 啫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呢啲咩嚟嘅？呢啲係綠色咧，係好似係會黐喺啲衫度嘅，但係好少見到係黐喺玻璃。呢啲本身應該黐喺件衫度嗰啲綠色魚，喺玻璃上邊，我就見到跟住幾個擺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又係收工咯，而家就係等緊媽咪過嚟清。哇，好大粒暗瘡，因為琴日去咗做 facial，跟住就翻屋企沖個快涼，然後呢就上字幕，因為今晚我想早少少出條片，就係咁。好，上車。工作。朋友 approve 係可以公開，跟住就上埋個字幕。咁加埋少少 super 就搞掂啦。Hello， 大家轉眼間已經去到夜晚啦。咁我今朝早咧就睇到 comment 咧，就係話想睇下我嘅 skincare routine。朝頭早嘅 skincare routine， 我喺第一日咧就已經有同大家講啦。但係夜晚嘅 skincare routine 咧，我係未拍俾大家嘅。咁所以聽取民意，我就嚟找數啦。呢堆就係我用嘅護膚品啦。
OK，首先咧，我逐樣同大家分享啦。呢支咧係 Torridon 嘅爽膚水，洗完面我淨係搽佢咧，我都 feel 到咧我塊面咧係保濕嘅。洗完面我會用佢加棉片咧，就會濕敷額頭啦，或者一啲泛紅嘅位置。濕敷呢一樣嘢咧，淨係朝頭早會做嘅。咁夜晚咧，我就直接洗完面咧，我抹乾咗塊面之後，我就倒少少落隻手度，跟住我就拍落塊面度，就等佢自己吸收嘅。嗱，我唔係一個乾肌嘅人士嚟嘅，我係一個混合肌嚟嘅，即係我係係油性、乾性兼敏感肌嚟嘅。咁as一個敏感肌嘅人類咧，我用佢咧暫時都係冇發生過任何敏感嘅情況。咁所以大家係可以入手呢個，同埋佢咧價錢係十分之親民，性價比好高。特別係莎莎成日都會有唔同嘅優惠嘅，所以大家都可以睇下。跟住就去到精華啦，精華呢一支咧係9 Wishes 嘅，係咪睇唔到啲字？精華呢一支係9 Wishes 嘅。咁如果大家都係有睇第一集嘅話咧，應該對佢都唔陌生㗎啦。咁我搽完 toner 之後咧，我咧就係搽佢嘅一噴咧，其實都已經夠㗎啦。我塊面仲係勁大嚟講咧，其實一噴都夠我用。就點喺額頭啦，跟住兩邊面下，跟住再成面大過咁就 OK 㗎啦。咁我喺第一集講過啦，用完呢支精華之後，我就會加埋另一支，令到肌膚係飲飽水。咁就係我手上嘅呢一支啦，呢一支都係9 Wishes 嘅 Ampoule。冇睇錯嘅話，佢哋兩個應該係同系列嚟，咁都係叫 Glowing Deep Hydration 啦。咁但係呢一個咧就係乳白色咁樣咯。咁但係呢一支咧，我係喺 Olivia 度買嘅。我諗住再回購呢一支啦，點知我錯咗咧就買咗呢一隻。就算我唔搽 cream 都好啦，我淨係用呢兩支精華，其實我塊面第二朝都係唔油淋淋啦，都係好保濕，係有飲飽水嘅感覺。可能因為兩支都係一個好保濕嘅 product 啦，所以其實就會超級無敵保濕，所以呢兩個都 OK。我上年年尾開始，我荷爾蒙大爆發啦，跟住我又好容易會出油脂啦。只要係我搽咗一啲護膚品 which 係啲質地好 rich 嘅護膚品嘅話，我會即刻出油脂啦。整走咗啲油脂粒之後咧，我就換咗成 set 都係純補水。其實我哋而家呢個年紀嘅肌膚咧，最需要嘅都係補水。我上年有個朋友咧，同我一樣咧，都係咁爆痘啦。咁佢係男仔嚟嘅，咁但係佢後尾換咗呢一 set 之後，佢塊面咧就開始係靚仔嘅。所以其實大家可以試下。莎都有得賣。如果大家想揾呢個咧，就可能要去翻 Olivia 睇下。跟住咧就去到 cream 呢樣嘢啦。cream 嘅話咧，我今年先新入手嘅，喺韓國買，就係呢個 Laneige 嘅 Water Bank。呢個佢係 intensive 嘅版本嚟嘅。intensive 嘅版本咧，佢質地比較厚啲啦，但係佢有另一隻嘅。如果你係一個，如果你係乾肌嘅話，你可以用呢個。如果你皮膚比較偏向油性啲嘅話咧，就可以用翻另一隻款。我放張圖喺呢度，係啦，呢隻質地比較輕盈少少，我都有上過手嘅。咁但係我係中意呢個厚實啲嘅質地啦。不過都係嗰句，如果你乾肌嘅話，可以入手呢一個。如果你係偏油性肌膚，亦都唔係想追求啲咩好 rich 質地嘅 cream 嘅話咧，就可以試下呢個輕盈版。咁其實咧，我手頭上咧都仲有呢隻嘅，呢個係 Skintific 嘅 PDRN 嘅 cream。咁 PDRN 係最近都好紅嘅一個成分啦。我早排去旅行咧，就成日都帶住呢一啱喺身嘅。早排去旅行咧，成日都飛嚟飛去啦，皮膚好容易會泛紅啦。加上我咧係一個追求水光肌妝感嘅人類，所以我咧收到佢之後，我亦都知道佢有呢個咁強大嘅賣點之後咧，我就堅持去用佢。咁我去旅行咧，其實我係冇落過 highlight。去旅行嘅時候咧，我就係用 OBG 嘅呢一支素顏霜。其實喺韓國 Olivia 都見到啊，因為我表姐夫都買咗翻嚟香港。嗱，大家可以睇下側邊呢一張圖。其實呢一張圖咧，我淨係搽咗 cream，跟住咧我就搽完防曬，我就再加呢個，跟住我就照常畫眼妝啦，跟住就搽唇膏就冇啦。我亦都冇帶 highlight，特別係搭飛機去旅行嘅時候咧，塊面好容易會泛紅嘅。咁同埋你又都係追求呢個水光肌嘅話，呢一個都係一個唔錯嘅面霜嚟嘅。係啦，所以呢個就係我嘅 skincare sharing 啦。搽面咧就冇乜技巧可言嘅，總言之就大家要控制好個份量咯。toner 咧我係絕對除量嘅。呢一支嘅精華咧我係一噴就搞掂嘅。咁而呢一支咧我就係泵3下，因為佢後邊呢度都係寫 3 drops twice daily。咁但係我朝頭早就通常就懶咯，所以就淨係搽呢支。不過化妝我都會兩支一齊溝埋嚟搽嘅，所以就係咁樣。面霜大概咁多份量啦，即係你一節手指尾嘅一節呢個位。咁就夠㗎啦，即係純補水嗰啲咧，搽多少少都得嘅。By the way，如果有啲咩地方咧係可以改善啦，或者係想我拍、想我分享、想我講咧，都可以留下 comment 或者 DM 話俾我知㗎。OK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